各位 Man 級嘅巴打，你哋好，我係 Andy。咁作為一個男人啊，煮嘢食除咗要醫肚之外，就係享受生活，甚至用煮嘢食嚟追求你生命中嘅女神。咁所以啊，由而家開始，我將會同 Man Club 一齊去分享一啲煮嘢食心得。咁又嚟到12月啦，咁又係一個開 party 嘅日子啦。咁 finger food 通常會比較受歡迎，個原因啊就係你開 party 嘅時候，你唔想一手揸住嘢食，另一手揸住杯酒，咁好似好亂咁樣。咁所以啊，今日就會教大家點樣將一個 wood up salad 整為一個 finger food 嘅。咁一個 wood up salad 最基本係需要青蘋果啦、西芹、blue cheese、合桃同埋一啲沙律菜。咁但係你點樣可以將佢變為一個 finger food 咧？你通常都要有一個可以晾得住所有食材嘅 base。咁你可以用一啲麵包底啊，甚至一個餅乾，用啲餅乾承住嗰個 salad 都 OK 嘅。咁而且你通常整得 finger food， 你都希望佢會好睇啲。咁所以色澤上啊，你可以加翻一啲可能番茄仔上去，令佢比較好睇啲。最後或者可以加翻啲香草擺喺上面，令佢好睇啲嘅。咁你可以用翻一啲傳統嘅沙律醬啊，或者今時今日好多人都崇尚健康嘅時候，你可以用一啲 yogurt， 亦都係 OK 嘅。或者你可以將佢哋 mix 埋一齊，加啲 sour cream 啊。點樣都可以，最緊要個味道，你覺得 OK 就得㗎啦。咁首先啊，我會將一啲法包切到薄片之後啦，你攞去焗爐度烘一烘佢，toast 佢。中意嘅話，你可以喺上面掃一啲牛油，或者就咁攞去焗都 OK 嘅。咁當你烘緊你個麵包底嘅時候，你可以切定你嘅青蘋果同埋西芹啦。咁西芹出面其實就好多啲纖維嘅，咁所以如果做一個沙律咧，最好就將佢刨咗佢先。咁蘋果唔使我講啦，都係要刨皮。咁切完啲蘋果，你唔想佢咁快氧化變咗啡色啊，你可以加啲水、加鹽或者加檸檬汁落去。好，咁既然係一個 finger food 啦，你盡量啲嘢都可以切翻細粒少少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呢啲 finger food 盡量將啲嘢切得細件啲啦。咁你陣撈完擺上去嗰陣都唔會咁容易跌翻落嚟。咁當你切完啲嘢，你大致上都完成啦。你只係要將啲嘢擺得靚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首先將啲西芹擺喺個大兜裏面啦，然後將啲浸過檸檬水嘅蘋果隔咗啲水之後啊，倒埋落去，之後加入翻你一啲嘅 yogurt 或者 sour cream 或者沙律醬都得。咁所有嘅呢啲材料全部嘅酸度啊，嗰個結度都唔同，咁所以好視乎嗰個物料係點，你睇下落幾多。咁做呢啲 finger food 嘅好處就係你可以一早準備定，咁當你嘅朋友去到你屋企開 party 嘅時候，你要做嘅嘢就係將所有嘢組合埋一齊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加翻少少嘅鹽啦，少少嘅胡椒，咁加埋你嘅調味之後撈翻勻佢，你仲可以加埋嘅 blue cheese 落去。咁未必好多人中意 blue cheese 啊，但係我覺得 blue cheese 就好似榴蓮咁樣，即係你一係唔中意，你中意嘅話就覺得係呢個世界上最正嘅嘢嚟嘅。咁既然呢個都係我食㗎啦，我又咁中意，咁我落多啲啦。咁之後你就可以上碟㗎啦。咁你當而家喺自己屋企開 party。你嘅客人嚟到，你只係需要將你一啲烘好嘅多士放上個碟，之後加翻一羹仔嘅蘋果、西芹餡咗啦，之後加翻少少嘅沙律菜啦，加一片兩片，然之後個合桃輕輕捏一捏碎佢，灑喺個面嗰度，有啲跌翻喺個碟邊，其實我覺得仲好睇啦。咁最後可以加翻少少嘅車厘茄喺上面啦。咁最後可以加翻一啲香菜喺上面，咁我今日用雕啦一啲龍蒿咁擺翻喺上面啦，因為 finger food 係真係賣相係比味道仲要好多。咁其實如果想令佢豐富啲啊，你可以加啲煙三文魚啊，或者一啲三文魚子，甚至一啲咖啡一啲魚子上去啊，都會令到佢更加好食嘅。咁雖然聽落去個做法好似好簡單，但係一個好嘅 party food 就係應該望落好 fancy， 食落去好好味。咁所以啊，大家呢個聖誕一定要試下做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